歡迎大家收睇中山地產 Benson 呢個頻道。上期節目同大家分享咗 J 小姐參加噩夢般嘅睇樓團經歷之後發現好多朋友仔其實對於買樓避坑嘅內容的確會更加感興趣。我都發現呢個頻道新增咗好多粉絲其實都係啱啱接觸中山，對於中山嘅一個區域嘅認知度係完全唔夠嘅。再加上而家市面上成個中山賣緊嘅新盤就有100幾個，但我咁講超過80%嘅屋苑目前都冇咩投資嘅屬性同埋佢嘅價值嘅存在。點解呢？因為唔少佢嘅地段係屬於較偏遠嘅，再加上產品力又唔強，最緊要4.0住宅出現咗之後，令到唔少之前買得好嘅3.0住宅都變得滯銷咗。如果你買咗啲冇競爭力淘汰嘅產品，以後你唔好預可以賣得出去。如果你諗住平平地買間樓攞嚟退休養老，唔諗住離場嘅話，咁就冇所謂。如果你都諗過日後有機會細屋換大屋，咁你就要喺區域裏面做多啲功課啦。而今日呢條視頻就先同大家講下成個中山最新嘅房價嘅情況，以及將港澳人士關注度比較高嘅啲區域做一個逐一嘅拆解，睇下而家成個中山嘅樓價可以講係平到你笑啊！從6500蚊每平到1.6萬每平方米都會有。樓價嘅差距點解會咁大呢？總結落嚟無非就係3種嘅定價邏輯。等下同大家講到具體嘅板塊嘅時候，都會幫大家做個逐一嘅拆解。當然查實香港人關注嘅區域來來去去都係嗰幾個。咁我哋海外嘅華僑同埋港澳嘅朋友喺中山置業嘅時候，又點樣可以揀到一套合適自己嘅退休養老物業呢？中山話大唔大，話細唔細，等於1.6個香港嘅佔地面積，但係佢竟然分咗24個區域。我哋同大家先去劃分下，而家圈住嘅就係南部嘅板塊，主要包括咗坦洲、三鄉、神灣同板湖。呢個板塊主要嘅定價嘅邏輯就係越靠近珠海，樓價就會越貴。對於極度依賴港車北上嘅朋友仔嚟講，南部嘅板塊的確更合適啲。但係而家隨住中部市區板塊嘅價格嘅回調，曾經成個東區最貴嘅價格要去到3萬每平方米，而家1萬零蚊都有得揀。如果你想享受成個中山最完善嘅、最優質嘅配套嘅情況，例如中山最好嘅醫療配套啦，中山大部分嘅3甲醫院就係屬於中部嘅市區板塊，以及中山最優質嘅教育資源。可能呢個配套對於好多港澳朋友嚟講暫時用唔上，但係對於你日後想要轉手物業嘅時候，呢個係好重要嘅附加值。又或者成個中山最靚最新嘅一個商業配套，類似於富日城嘅 Top Park。話時話，成個中山市區一啲大規模嘅商場10個手指都數唔晒。如果你想配套在線，生活方便，中山市區係多咗好多想一步到位嘅港澳業主係關注緊嘅。而家圈住就係市區嘅板塊，呢個區域嘅定價邏輯就係配套嘅完善情況去定斷嘅。好似西區嘅公園四季啦，石岐嘅香山頌啦，東區嘅保利朗悅啦，南區嘅遠洋天鑄，呢啲樓盤相信大家聽到都唔會陌生㗎。如果你未了解過嘅，都想攞一份市區目前在售嘅新嘅樓盤嘅資料睇下，入面會有晒每個屋苑嘅優劣勢，睇完你就會清楚晒㗎啦。價錢方面中山市區基本上係1.2到1.3萬每平方米。如果你想再靚一啲，就好似嗰啲第4代嘅住宅，咁價錢就要去到18000到2萬不等。但我成日都話，一分價錢係一分貨嘅，你付出咗幾多就會享受幾多嘅配套。喺呢個區域係唔存在買貴咗呢件事嘅。我哋再嚟睇下北部片區，北部由呢4個區域組成。由於早前嘅新東通道啦、港珠澳大橋啦，導致咗南部同市區嘅熱度更加高，樓價都居高不下。以前資金有限嘅朋友佢就會更願意花多半粒鐘買退休度假嘅產品，
或者投資嘅產品喺呢度。但係咧，隨住而家疫情加政策嘅調整，而家北部嘅樓價同市區相差唔會太遠，因此咧，更加多人咧願意俾多少少錢咧去享受更好嘅配套。所以咧，而家成個北部嘅熱度咧都變得好低，唯一仲有少少熱度嘅咧就係海亞繽紛城嘅呢啲小面積嘅公寓。如果你預算咧得40萬出頭少少嘅話，呢個公寓咧的確係唔錯嘅。落樓咧就有輕軌同埋大商場。但係如果你都係打算買翻啲純住宅嘅話，就建議咧大家咧都係睇翻市區呢個板塊會更加好。講完咗北部片區，我哋再嚟睇翻咧西部嘅四兄弟，而家圈住嘅呢個就係西部片區啦。呢個區域嘅定價咧係工業越發達，均價就越貴。呢個區域依舊會有好多靠收租嘅包租公、包租婆，因為呢個區域裡面有大量嘅外來人口需要租樓。呢個板塊咧唔係唔好，但係咧對於可能打算咧退休養老嘅港澳朋友嚟講唔係好合適，因為咧工業越發達，居住嘅質量咧反而係越唔理想嘅，同埋加上咧主要以外地人口為主，人員咧會雜亂少少。對於唔少嘅港澳朋友嚟講，翻嚟養老嘅體驗咧可能會大打折扣，因此咧西部區域咧目前係唔係好建議嘅。最後咧，我哋翻到東部嘅板塊，呢個板塊咧其實係成個中山近10年咧發展嘅重中之重，因為咧佢隔離就係大佬深圳，新安通道一開咧，呢條橋24公里，半粒鐘咧就可以去到深圳。東部咧先天嘅優勢咧就係地理嘅位置，但奇怪嘅係咧東部呢幾年嘅價錢表現得又唔係咁保值喎，跌起嚟咧仲可以講係腰斬。點解呢？主要都係因為咧當年炒得太犀利，餅挖得太勁，經歷咗疫情同埋大環境經濟嘅插水咧，開發嘅進度明顯係慢咗嘅，開發商嘅投入咧又縮減咗。加上呢個板塊咧，大部分都係投資嘅客戶，入住率自然唔會高啦，配套又兌現唔到，結果咧就係不斷咁樣內耗，跌價咧自然跌得好鬼勁。你睇下馬鞍島就知，2019年嘅時候咧，成個恒大嘅開售嘅均價係去到2.8萬每平方米，而家係咩價錢啊？1.6萬每平方米，腰斬咗60%。如果你問我呢個階段仲值唔值得入手嘅話，我覺得咧睇下你要買嚟做咩。如果係退休養老嘅情況咧，馬鞍島真係唔多合適，因為目前咧配套唔多，生活嘅方便程度咧係大打折扣嘅。呢方面咧市區會優勝好多，但係如果你係買嚟咧有投資嘅計劃，有唔同嘅講法。畢竟咧呢個地段真係冇得彈，佢過去深圳咧只需要20分鐘。好多年之後咧，配套如果可以慢慢兌現，地鐵咧又可以同深圳、廣州咧串連埋一齊，深圳嘅總部咧又可以喺呢邊慢慢落地嘅情況下面咧，人流同配套咧都會慢慢跟得上。不過咧呢個真空期保守估計咧都要去到8到10年。如果你覺得等得起，馬鞍島咧，我覺得可以作為一個長線嘅資產。而家呢個價錢嘅話，又真係可以諗下。區域嘅分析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咁如果大家仲有啲具體一啲屋苑咧，大家想要了解或者想要咧進一步咧知道佢嘅優劣勢嘅話，都可以評論區打出嚟。Benson 見到嘅話，都會幫大家咧逐一去做一個拆解嘅。好啦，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